好彩條馬甲線仲喺度。嚟緊我想着翻件比堅尼啊，但係最煩就係，我試過自己剃毛㗎啦，搞到又紅又腫。唔識就問 AI，咦佢話有間脫毛中心叫 EVR Beauty， 有成超過50萬個正評噃。即刻入去官網度睇下先，成個 price list 都 show 晒出嚟，睇嚟佢哋都係明碼實價，冇海鮮價㗎噃。仲喺旺角、朗豪坊、尖沙咀、銅鑼灣都有分店。Hello，我今日約咗做脫毛㗎。好啊，陳小姐呢邊請。我哋會先幫你做 ProMax 毛髮智能分析，睇下毛髮嘅粗幼同埋膚色，幫你制定最合適嘅脫毛方案。哇，原來我啲毛毛放大嚟睇咁樣㗎，我第一次咁赤裸㗎咋。開始之前呢，就會幫我清潔咗皮膚，再剃毛毛，然後仲會畫線定位㗎。咦，我想問下點解要畫線嘅？因為咁樣先至可以確保到每寸嘅皮膚都照顧到。放心交俾我哋啦。開始打到好緊張啦。唔使緊張，我哋係用美國 Gentle Mask Pro 儀器，佢有齊 FDA 同埋 CE 認證，仲有專利嘅冷凍技術，所以唔痛㗎。真係唔痛㗎噃，仲 feel 到涼涼地添。等我仲擔心咗咁耐添。做完啦？係啊，而家會幫你搽翻保濕同埋防曬，仲會送翻 Recovery Pack 俾你翻屋企做翻護理。又真係幾貼心噃。哇，仲有糖水飲添啊！租完啦，其實都唔係想像中咁尷尬啫，仲好快手添。咁之後就唔使再遮遮掩掩啦。頭先問咗佢哋啦，如果你哋都想脫毛嘅話，即刻用我嘅專屬曲 COE95同佢哋預約啦。想要5星級脫毛體驗就要揀 EVR Beauty，No.1 脫毛大品牌。